大家好，歡迎返嚟千行靈語。今集喺錄音嘅時候，我兩個鼻哥窿係完全塞晒㗎，把聲會有少少唔同，希望大家見諒。相信大家都有去旅行經 Airbnb 租民宿嘅經驗，但如果咁唔好彩，你租嗰間民宿發生咗一啲完全解釋唔到嘅恐怖怪事，你會選擇繼續住到行程完結，定係會揾業主處理呢？以下就係一個觀眾投稿嘅真實靈異經歷。佢仲搞到爭啲要報警，你哋聽完之後留言話俾我知，如果同樣嘅事情發生喺你哋身上，你又會點做呢？話說喺上年，我趁住新年假期，帶埋4大長老同埋小朋友一家7口去台灣埔里旅行。埔里係台灣南投縣入邊一個好出名嘅小鎮，因為搭車去日月潭同埋清境農場都好方便，而且生活機能齊全，啱晒有老有嫩嘅一家大細，所以好多人都會選擇喺埔里租民宿落腳。咦，點解咁似旅遊節目嘅？咁就差唔多。我哋經 Airbnb 租咗間近郊區2層高嘅民宿，係獨立屋嚟嘅，1樓就係廳，2樓就係房間。出發之前已經聯絡咗業主，業主話我哋去到嘅時候，佢會喺現場直接俾鎖匙我，順手打點一切。台灣人真係熱情。去到嘅時候就已經見到業主企喺門口等緊我哋，佢係一位年約40歲嘅女士，斯斯文文。佢一見到我哋就好熱情咁樣即刻帶我哋入屋參觀，帶我哋行咗一個圈，簡單咁樣介紹間屋同埋間屋嘅設備，包括如何使用冷熱水功能，好重要嘅 WiFi 密碼等等。然後再同我哋上樓上嘅房間，樓上總共有4間房，呢樣嘢我哋喺 Airbnb 都睇到。但係有樣奇怪嘅地方就係明明喺 Airbnb 寫到明只有2層高，睇相都只係得2層，但我哋見到2樓走廊埋邊仲有條上3樓嘅樓梯。女業主就話3樓只係雜物房，叫我哋唔使理，同埋都唔好上去。上面擺咗好多私人物品同埋雜物，好亂，唔小心整親就唔好啦。我就當然冇問題啦，因為本身呢個價錢就係租2層，有冇第3層根本就唔會影響到我。我自己估計嗰層應該都係僭建物，但係又唔可以俾政府知，所以先冇顯示喺 Airbnb 嘅網站度，所以我都不作追問。到最後，女業主臨離開嘅時候，佢祝我哋旅途愉快，最尾再補多句，記得唔好上3樓，驚我哋會整親咁話。我望一望手錶，原來已經下午4點，我哋稍作休息一陣就出咗去食個晚飯，行咗陣夜街就返民宿，大家就各自返房沖涼休息瞓覺。到咗大約夜晚11點左右，正當我諗住熄燈瞓覺嘅時候，我突然聽到貓叫聲。咦，唔通有野貓？唔係喎，似喺間房嘅門口傳嚟嘅喎。我起身打開房門望下，點知我就見到有隻啡黃色嘅花貓坐咗喺2樓上3樓嘅樓梯梯口度，抬高頭一直望住3樓嘅雜物房。我打開房門嘅時候，隻貓又望住我哋對望咗一眼，但好快隻貓嘅眼神又再次望返上3樓，佢望緊啲咩呢？我就順住貓咪望嘅方向望上3樓，我見到3樓雜物房門係開咗少少，留咗一條罅仔，入邊一片漆黑。頭先業主介紹嘅時候係冇開到門嘅喎，唔通貓咪住喺雜物房入邊嘅？佢自己打開咗道門出嚟，但係又唔似啊！隻貓個樣好似好驚上面咁，我叫佢上返去，佢又唔肯。然後隻貓就好似有人趕佢走咁，突然之間衝咗落樓，之後我就冇再理啦。明明間屋有養貓，但係個業主又唔通知聲嘅。我入返睡房之前，不以為然咁再摸多眼間雜物房，一條門罅見到入邊黑到好似黑洞咁。到咗第2日瞓醒咗，本身都唔記得咗件事，但係我一出睡房門，見到個場景就諗返起琴日發生嘅事，諗返起隻貓。我就自自然然咁再一次望上3樓，但係我發現3樓嘅雜物房度門係閂咗嘅，唔通隻貓咁有手尾自己閂門？乜而家台灣啲貓咁勁嘅咩？雖然我知道好多人屋企隻貓都識得後空翻，但係識得開門閂門都係第一次見。
我哋就繼續我哋旅行嘅行程。到咗第二晚，同樣嘅事再次發生。正當我諗住瞓覺嘅時候，聽到房出邊又有貓叫嘅聲音。隻貓依舊眼定定咁樣望住三樓，雜物房門同樣地都係打開咗少少，有條罅。隔咗一陣，隻貓又好似琴日咁，突然跑落去一樓，然後就消失咗。第二朝，我發現雜物房道門都係自己閂咗。之後第三晚都係重複住同一件事，我就忍唔住同屋企人提起呢件事。我話三樓間雜物房自己定時定候咁樣開門閂門，問過佢哋，個個都話冇上過去，而且亦都冇人見過隻貓。反而外父突然之間問咗句：其實係咪有人喺上面住噶？因為佢呢幾晚都聽到樓上有聲，佢話就唔知咩聲，但係就好似有嘢喺度拖行嘅聲音，成晚喺度拖嚟拖去，都幾嘈。但係見大家都冇乜異樣，又驚嚇親大家，所以冇出聲。外父就話不如問下業主啦，如果樓上有人咁樣好似唔係咁好喎。雖然佢喺三樓，但係同我哋住埋同一間屋，都有私隱噶嘛。然後我就 test 個業主，同佢講樓上有聲，同埋道門會自己開閂。業主就好似知道我想問咩咁，就即刻覆我樓上冇人住，同埋叫我哋唔好理。咁唔通真係有鬼？諗深一層，入邊真係好黑好恐怖，加上隻貓咪晚晚都望住，唔通佢見到啲我哋見唔到嘅嘢？外父就話可能只係嗰啲咩禁室培育嚟啫，都有可能喎。唔好自己嚇自己。喂，唔係喎，呢個好似仲恐怖喎。咁我哋使唔使報警啊？大人在外地，報警又驚手尾長。本身諗住膽粗粗上去望下，但係業主千叮萬囑，叫我哋唔好上去，堅持走上去，好似又唔係咁好。萬一有咩危險就大鑊，所以我哋就作咗個藉口，就同業主講樓上漏水，叫佢而家即刻過嚟睇下。外父就好醒目啊，佢應該有睇開 Netflix。喺業主嚟之前，佢打開晒啲門窗同埋後門。萬一業主派殺手過嚟，都走得切啊嘛！而家諗翻起都覺得好好笑。喺唔使20分鐘，女業主就出現，佢一個人單拖過嚟。外父見到冇殺手跟住，隨即就鬆咗一口氣。女業主見到我哋就好有禮貌咁點一點頭，佢完全冇檢查邊度漏水，反而係直接拎咗條鎖匙行上3樓，仲叫我哋跟埋上去。咔一聲，佢用條鎖匙打開咗3樓對門，原來對門係一直鎖住咗。但我呢幾晚明明見到對門係有開到。女業主打開門嗰一刻，我見到間房入邊好黑，一陣潮濕嘅木味湧出嚟，顯然間房係好耐冇打開過。然後女業主打開窗簾，打開個窗，陽光照入嚟，成間房嘅格局同埋物件都一覽無遺。間房其實都幾光猛，而且一眼望晒都係一般嘅雜物、木台、木凳同埋一啲舊衫、舊書籍咁樣。不過起碼 confirm 咗唔係禁室培育先啦。隨即鬆咗一口氣，然後我同女業主講，我話呢幾晚都見到對門開咗，我仲見到你屋企隻貓晚晚咁樣望住道門，斷估都唔會係隻貓自己識開門閂門啊嘛。加上啱啱明明見到你係上咗鎖，而我外父仲話聽到樓上有聲，所以我哋以為入邊有人住，諗住我都未講完，女業主就問我，你見到嗰隻貓係咪啡黃色噶？我答佢係，然後女業主吸咗一口氣就話，呢間屋係冇養到任何貓噶。冇理由噶，我親眼見到噶喎。但係諗諗下，其實呢幾日真係完全見唔到貓活動過嘅痕跡，連對襪都見唔到黐到任何一條貓毛。咁我見到嘅係，原來呢間屋係女業主嘅老爺留落嚟。喺好多年前，佢老爺喺街執咗隻流浪貓，但係奶奶就非常反對佢養貓，咁老爺就唯有喺3樓起咗個閣樓，用嚟養住隻貓。老爺就勁鍾意隻貓，形影不離，成日上3樓玩貓。直到有一日，老爺病死咗，喺唔夠2星期，隻貓都陪老爺一齊死埋。
女業主同佢老公本身都打算繼續喺度住，但係老爺死咗之後，成日都聽到樓上有聲，甚至每日都聽到貓叫聲。佢哋都覺得應該係老爺同隻貓嘅靈魂仲喺度，試過做命法事噶啦，但係都唔 work。雖然係自己屋企人啫，但係都覺得頗為困擾，決定搬走。但又唔捨得賣咗間屋，所以決定出租俾遊客，因為遊客只係短住，相信問題應該不大。最後我哋都決定住埋最尾嗰2日。呢2晚我依然聽到貓叫聲，但係今次我冇再出去睇啦。我相信貓咪一直都喺度尋找緊曾經愛錫佢嘅主人，但係可惜佢以後都唔會再揾到。雖然遇到靈異事件，但係好彩呢件事唔係太影響到我哋嘅行程，而且仲話我哋今次台灣之旅增添咗一個難忘嘅回憶。後嚟我上 Airbnb 睇，我發現嗰間屋已經下咗架，冇再出租啦。如果鍾意我哋嘅故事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支持我哋，等我哋分享更多嘅靈異故事。撳埋個鐘仔，咁我哋定期出片就會通知大家啦。